你影緊啊？嗯。影完。哇！啲色咁靚喎。佢黃啫，如果係紅啊，仲值錢啊！你捉佢又要有翻咁大個袋，同埋你一定要夠係啊，呢條日氧氣。本嘅，嗰個眼都唔同係啊，嘅，日本咁嚟嘅，個眼都唔同嘅。佢都捨得放喎，係咯好貴㗎。係啊，呢條錢係日本嘅呢幾萬蚊一條㗎。哇！好靚喎。佢個體即係個形態唔同嘅，肥好多嘅，好似個桶，一嗰度有隻巴西龜，係啊，浮咗。金黃色嘅喎。下邊仲有啲啊白色嘅，同埋橙色。哇！多到你睇下。你平時食咩菌啊？豬腳咯。好似全部有顏色嘅喎，有條皮嘅。買唔買啊？我都買咗啲嘢。但係點樣放咧？啲人倒啊係啊，倒咁倒。哇！會唔會死啊？咁樣咁多嘢。越放越多啊！幾隻多啊！因為嗰啲唔即係平種魚嚟嘅，都有啲先幾靚，因為